埋有 Winnie。好，咁啊，阿 Apple 喺後少少係啦，係啦，我哋小朋友比較高啊，係啦 ，OK， 俾掌聲咁多位好冇啊？阿菠蘿可唔可以介意去Winnie隔離係啦？咁張相就靚晒，俾多啲掌聲你哋好嘛？我哋今日嘅典禮啦，同埋我哋嘅活動咧，其實咧雖然係嚟到尾聲啦，但我都想借助大家嘅掌聲咧，多謝我哋今日嘅主禮嘉賓到場嚟支持我哋呢個活動，俾掌聲好唔好啊？亦都再一次多謝咁多位參賽者，今次真係啲成功啊！依家用我哋嘅掌聲咧去歡送我哋嘅主禮嘉賓咧，就係先行離場嘅嚇。好。傾偈啊，喂，係啦，黑嘅。好，咁我哋請我哋4位嘉賓咧可以先行離場嘅，我哋嘅參賽者請留步啊嚇。好，唔該曬我哋4位嘅主禮嘉賓。咁喺呢個時候咧，雖然咧雖敗猶榮，我哋請埋其餘嘅參賽者一齊嚟啊嘛。I want to invite all the contestants to take a group photo. Don't worry. You're sick tonight, so don't worry. Okay. Next time your mother from UK can come to see you. And that time you should win, OK？ 好，我哋請我哋所有嘅參賽者一齊同埋我哋嘅評判一齊影翻張合照先。好啦，嗱有好多比較高嘅朋友，係啦，啱啦。好，我哋有啲可以企個嗰邊啫，好唔好啊？係啦。好，阿 Boris 高嗰啲啊，企後排啦，好唔好啊？阿尹益仁落場啲係高嘅，可以企後排。好。喂嗱，其實咧要喺個台嗰度咁多觀眾唱一首歌咧，其實好難㗎。我哋要點樣咧嚇？要支持下喎，係咪啊？俾多啲掌聲支持下佢哋好唔好啊？希望咧贏咗嘅朋友咧就唔可以太自滿，要繼續努力。輸咗都好唔開心，因為歌唱比賽咧，我本人都參加過啦，差唔多參加40個咧先會咧有一個係攞獎㗎嚇，咁啊獎啊得3個半啊季軍，千祈唔好灰心啊，知唔知啊？繼續要參加同埋記住嚟我哋西貢區參加我哋呢一個正向人生歌唱比賽啊嚇！多謝晒大家，今日嘅活動咧亦都正式結束啦，多謝大家嘅參與。咁由於咧現場人數眾多啦，我希望大家咧就係稍為留起座位少少，按照場內嘅同事咧指示離開，亦都讓我哋嘅主禮嘉賓咧就係先行離開，同埋我哋嘅朋友。咁我哋嘅觀眾咧可以慢慢坐低，我哋會逐個 section 咧就係同大家咧講係啦，俾個指公每個 thumbs up，two thumbs up，one or two，up to you 其實我知道現場好多家長咧都支持自己仔女嘅，啲家長要繼續支持我，好唔好啊？嚇，我哋啲親戚朋友啊，一定要次次嚟睇，因為有現場嘅朋友嘅歡呼聲咧，對參加者咧係非常之重要㗎。好，唔該晒，恭喜晒咁多位，下次多努力㗎，唔好唔開心啊嚇，係啦，唔準要笑一個，好唔好啊？笑一個係啦，下次就攞獎㗎啦，呢個神杯係啦，呢個好多年。